大家好啊！今日呢就首播，因為呢今日就啱啱出咗去，咁而家拍咗Eden先啦，因為原本係6點嘅，點知啱啱翻嚟得5分鐘，咁所以呢就晏咗，而家先係8點啫。咁翻嚟呢度啦，Eden啦，咁呢打開呢就睇下個樣啦，佢裏面喺嗨度嘅。俾大家一打開呢就咁嘅樣嘅，開出嚟啦！哇，係啦，幾靚仔，因為嗰啲相呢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呢啲都係啊，哇，睇下幾好。咁呢，咁又有好多幅啦，跟住有好多幅啦，總共有4張嘅，1、2、3、4係啦。嗰度有4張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就啱啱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第二對，哇！係全部係一模一樣啊！係一模一樣啊！睇下，咁就呢，佢有好多張嘅，都係1、2、3、4，跟住仲有，總之有4張，不過4張係唔同嘅咯。哇！跟住就到呢一度啦，到下一 part 啦。佢呢度得2張嘅啫。咁呢一張呢，就係佢哋會都係托住個頭啦，仲有都係呢兩個托住個頭，都得2張嘅啫，2張嘅啫，係一模一樣嘅。哇！睇下有個嗨路喺度㗎，不過呢張就唔同啦，呢張。跟住有1、2、3張喺度，4張，冇啦。哇！咁又有4張啦，佢又攞獎啦，係好厲害嘅，係啦。係一模一樣咯，呢度係一模一樣。呢張就圖得1張呢個樣啫，因為呢，佢嗰張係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咯。我想講之前去買之前呢，咪喺嗰度喺士多收區嗰度呢咪去買咯。咁嗰個係一個係相鋪呢，佢係一模一樣咯，即係有第2架係一模一樣咯。哇！係咪好靚仔呢？呢就唔錯，佢依家係生日啦，攞獎。呢張就唔同，呢張係靚仔啲呢張。哇！
姐都喺度㗎，就係咁啦。咁好啦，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好快就再見啦。下條片係下個星期六，係啦。咁到時見呢，到時都係應該係通知大家係應該係 Anson Lo 啦，係啦。咁條片去到呢度啦，中意俾個 like 我，我哋下條片見，下個星期六見，拜拜。係下個星期六，咁再見啦，拜拜。訂閱我。